之前我哋講到處理一啲 language disorders 嘅時候，假如我哋用 direct intervention，其中一個方向就係要去 introduce 一啲 language rules，令到個小朋友學習咗呢啲 rules 之後，知道點樣去 process 或者學習語言。咁而閱讀嘅時候，到底有啲乜嘢嘅 rules 係需要嘅呢？接住落嚟，我哋就會 introduce 一個 concept，就係講緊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好似好複雜嘅 model，其實你細心啲睇下嗰幾個字係我哋上一堂都會有講過嘅 orthography，即係字形 ；phonology，即係字音，同埋 semantics，即係字義。咁簡單嚟講呢，我哋亦都會用翻呢個形音義嘅 model 嚟去講，到底我哋有啲乜嘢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係需要知道嘅。第一個同 reading 有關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就係 phonological awareness，即係語音嘅意識。佢係講到我哋對於我哋學習嘅語言嘅語音系統嘅 knowledge，同埋我哋能唔能夠去操作一啲語音嘅units。例如，假如我哋有條問題就叫我哋 say the word clear without the k sound， 咁好明顯個答案就係 clear。咁點解我哋會知道個答案呢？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對於英文呢個language 咧，我哋係會知道佢有唔同嘅 phonemes，而其中嘅 phoneme 就係 k。咁當我哋知道呢個 k 係可以喺英文裏邊容許，而佢其實亦都係 clear 呢個 word 裏邊嘅其中一部分，我哋就知道點樣去將 clear 呢個字拆開，然之後剔走咗個 k 音之後，我哋就可以變成 clear 啦。咁簡單嚟講咧，一個 phonological awareness 咧，既需要一組完整嘅 units 嘅 storage，亦都要有可以 manipulate 呢啲 units 嘅 processor。第二個同閱讀有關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就係 orthographic awareness。用翻剛才嘅 phonological awareness 嚟去做 analogy。orthographic awareness 咧就即係講緊我哋對於學習嘅嗰個文字系統認唔認識啦。呢個認識包括咗我哋對於最基本嘅一啲文字嘅組件嘅 knowledge，同埋我哋點樣去將呢啲文字嘅組件擺埋一齊嘅一啲方法。到底點樣擺先至係合理？點樣擺就為之唔合理？呢個都係一啲 orthographic awareness 需要有嘅嘢。舉個例，我哋下邊呢個係一個 Hindi 嘅一個 Wikipedia 嘅 page，裏邊全部都係寫住一啲 Hindi 嘅 words。假如我叫你去做一啲嘅操作，例如我叫你問下你到底上面呢個 word 有冇我哋下邊呢一個 letter， 我 assume 佢係 letter 嘅時候，其實可能要做好耐，你先至會做得到，因為你係未必認識呢一個文字系統，你未必認識呢個文字系統裏邊到底有啲乜嘢嘅 basic 嘅組件，咁就會令到你喺呢個 word 嘅 processing 裏邊咧，其實會好吃力啦。第三個同閱讀有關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就係 grapheme-phoneme correspondence。如果我哋用翻頭先嗰個形音義嘅 model，我哋就會知道今次咧其實係講緊 orthography 同 phonology 之間嘅關係。乜嘢為止佢哋之間嘅關係呢？舉個例，當我哋去見到呢個 hat 嘅字嘅時候，其實我哋知道佢嘅 letter， 即係佢嘅 orthographic 嘅 basic units， 係對應住一啲 phonological units， 即係例如 H 係讀 A 係讀 T 係讀 T。咁我哋有呢一個嘅 knowledge 咧，就代表我哋有呢個 grapheme-phoneme correspondence 嘅 awareness 啦。咁當然，如果我哋能夠咁樣去將嗰啲嘅 phonological units 拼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呢個 word 咧就係讀 hat 啦。咁當然啦，其實英文亦都唔係真係咁容易嘅。例如我哋頭先舉嗰啲例子，都係一啲我哋叫做 regular 嘅 words 啦。
咁但係你喺呢度你都會睇到咧，其實我哋亦都唔係所有嘢都係一對一嘅，包括咗例如我哋會有 double letter 啦，或者係兩個 letter 組成嘅一個 orthographic unit instead of 一個啦。另外亦都會有一啲 irregular words，例如 island 呢個 word 嘅時候咧，其實個 s 咧係唔會讀出聲嘅，又或者 saw 呢個 w 咧亦都係唔讀出聲嘅。咁而其實英文咧亦都唔係真係咁一對一嘅啫。咁除此之外咧，另一種嘅 idea 咧就係講緊呢個 phonology 同埋 orthography 之間嘅關係咧，其實仲有一啲嘅patterns 出現，即係唔係淨係 letter 去 phonemes，而係講緊一啲大啲嘅 units，例如 AKE 三個黐埋一齊，其實係會讀 ache， 即係例如 bake、cake、take、wake 咁樣。咁而呢一個 idea 咧，就正正話俾我哋聽咧，其實 orthography 同 phonology 之間嘅嗰啲 rules govern 咧，唔係真係得26個字母咁少咯。接住落嚟，另一個同 reading 有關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就係 morphological awareness 啦。morphological awareness 如果我哋用翻頭先嘅三角理論嚟去講咧，其實佢係講緊 phonology 同 semantics 之間嘅關係。其實佢哋都係受一啲 rule 去 govern 嘅。咁呢度就帶出一個 concept 就係 morpheme。morpheme 就係 basic meaningful units of a language。例如，如果我哋用英文嚟去講 dogs，其實係講緊 multiple 嘅 dog。咁咧呢個知道係 plural 咁解咧，其實就係一個對於 morpheme 嘅認識啦。例如 teacher 其實係 someone who teach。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對於 morpheme 嘅認識嚟嘅。咁當然啦，呢一個word combination 嘅 knowledge 咧，其實亦都非常之緊要咧，就係話佢唔係所有嘅都代表 plural 喎，因為例如 cat 同埋 cats 咧就當然係 plural 啦，但係 top 同埋 stop 咧就唔係 plural 啦。原來只係喺個 noun 後邊有個咧先至會係 plural，如果係喺個前面就唔係 plural。咁呢啲咧都係講緊一個對於 morphology 嘅認識。咁之所以話呢4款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好重要咧，就係因為如果一個小朋友佢嘅 phonological awareness 或者 orthographic awareness 或者 phonology to orthography 嘅 correspondence 或者 morphological awareness 嘅掌握係唔夠理想的話咧，嗰個小朋友往往喺掌握 reading 嘅路途裏邊咧都會係有困難嘅。咁中文又點算呢？其實中文嘅 research 都有提到 phonological awareness 咧係好重要嘅。咁當然啦，喺中文嚟計咧，我哋就未必會用到 phonemes，而係用 syllable deletion。例如電單車唔講個車字係乜嘢，即係電單。假如你明我講乜嘢，就即係你有呢個中文嘅 phonological awareness 啦。另一種就會係做得細緻啲嘅 phonological awareness，就係一個 onset rhyme 嘅 awareness，即係例如絲、沙、車邊個唔一樣啊？答案當然係車啦，因為絲同沙佢哋嘅 onset 係一樣。同樣道理，巴、沙、D 邊個唔一樣啊？答案當然係 D 啦，因為巴同沙嘅 rhyme 係一樣。同樣道理，假如你知道我講乜嘢，就即係你有中文嘅 phonological awareness。普遍嚟講，都會覺得中文嘅 phonological awareness 咧，大致上係由 syllable 或者 onset rhyme 就已經夠㗎啦，未必有人可以去到 phonemic awareness 嘅。我哋會識得 phoneme 係因為我哋言語治療師通常都已經接受過 linguistics training 啫。文獻亦都有講到，就係話呢啲嘅phonological awareness 咧，越好咧，佢哋嘅小朋友嘅認讀能力咧，亦都係越高嘅。當然啦，我都係 researcher 嚟嘅，我都唔執輸咧，亦都曾經我哋都有一個 study 咧，都有類似嘅講法嘅。而 orthographic awareness 咧，如果你記得頭先有講到，就係話對於嗰個文字系統嘅認識。
咁而中文咧嗰個文字系統嘅 basic unit 咧，其實就比較複雜啦。有啲人講話詞語又係一啲嘅 unit，character 又係一啲嘅 unit，radical 又係一啲嘅 unit，甚至logographemes 同埋筆畫都係 units。咁其實咧中文嚟計咧，坦白講，如果認讀嚟計咧，詞語、單字、聲旁其實都緊要嘅。如果係書寫嚟計咧，其實筆畫同埋部件咧就會緊要啲。喺呢度我唔想再仔細再去講啦。總之文獻亦都有講到，就係話 orthographic skills 越好咧，其實無論閱讀同埋書寫咧嘅能力都會係越好嘅。都係嗰句啦，我都唔執書，曾經都有做過類似嘅 study 嘅。咁 orthography 同 phonology 之間嘅關係又點咧？咁我諗好多人都會知道中文就會有人講 phonetic compound characters 形聲字啦。形聲字嘅例子，例如呢一個佢由左邊同埋右邊兩個 radical 組成，左邊嗰個叫做 semantic radical 係代表意思，呢度嚟計就係金屬咁解。右邊係一個 phonetic radical 係表聲，咁呢度就同埋整字讀音同係相同嘅咁樣。咁當我哋有呢個 awareness 知道有陣時佢哋嘅聲旁係會同嗰個整字讀音係一樣，有時同個整字讀音係有關，或者有時同個整字讀音係完全冇關。咁呢一個 awareness 咧就係我哋所講嘅 orthography phonology correspondence 嘅 awareness 啦。咁呢度就會帶出咗一個概念，就係 regularity 啦。regular 就講緊聲旁係同整字讀音一樣， irregular 就係聲旁同整字讀音唔一樣。往後嘅 video 裏邊咧，我哋會再舉多啲例子嘅。咁簡單嚟講咧，亦都有好多嘅文獻去做過，就話咧小朋友其實係有呢一個嘅orthography to phonology 之間嘅嗰個 correspondence 嘅理解嘅。最後就講到 morphological awareness 啦。如果大家仲記得，我哋講緊係一啲 morpheme 嘅理解。Once again 啦，morpheme 就係講緊 smallest meaningful units of a language。如果喺英文嘅時候 unchangeable 就會有3個 morpheme，因為係 un 啦、change 啦同埋 able 嘅。咁如果喺中文嘅時候咧，例如下面呢一個例子月餅咧，其實佢都係由2個語數所組成嘅。我哋話有一啲嘅 word 咧係 monomorphemic word，即係單語數嘅詞啦，亦都有複合語數嘅詞，例如手錶、耳環、狗公園。當我哋講到 morphology 嘅時候咧，往往我哋都會講到一啲 word formation rules 啦。咁例如最典型嘅就係 inflectional rules 咧，就會係例如藍色、黃色、紅色，或者我們、你們、他們。或者一啲 aspect markers 咧，有啲人都會將佢哋歸納喺 inflectional morphology 裏邊嘅。derivation 咧，例子咧就會係例如電腦化、羅馬化。最後亦都最重要嘅就會係 compounding， 因為 compounding 係中文最常見嘅 word formation rules。簡單嚟講就係將2個 morpheme 擺埋一齊組成一個新嘅詞語。而 morphological awareness 就係講緊對於我哋學嘅嗰個語言嘅 morphological system 嘅認識啦，即係話對於 phonological 同埋 semantics 之間嘅關係，我哋認唔認識啦？用翻 phonological awareness 個 idea 咧，就係話知唔知道嗰個語音系統嘅最基本嘅 unit 係啲乜嘢，同埋能唔能夠去 manipulate 呢啲 units 啦？如果我哋擺翻落去 morphology 嚟講咧，亦都係一樣，知唔知佢最基本嘅 unit 係啲乜嘢，同埋可唔可以去 manipulate 啦？例如龜速呢個 word，我哋會知道佢可以變成龜同埋速 ，OK？ 咁但係90後咧就 involve 到咧，就係話佢應該係90同埋後，就唔會係9同埋10後。同樣道理，我哋知道龜速同埋速龜咧，其實係講緊2個概念。前者係講緊好慢嘅速度，後者可能係一隻好快嘅龜啦。潮童同埋童潮亦都係講緊2個概念。前者講緊嗰啲好潮嘅僆仔啦，後者好難講，可能係講緊有一個時間好多小朋友出世
anyway，假如你明我講乜嘢嘅話，就即係話你識得去 manipulate 呢個 morphosyntax，亦都有呢個中文嘅 morphological awareness。當然喺 morphosyntactic structures 嚟計咧，中文咧亦都有一啲嘅文獻，亦都有講到咧，就係無論編正啦、聯合啦、述賓啦、述補啦、主謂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常見嘅一啲 morphosyntactic structures 嚟嘅。咁我哋往往咧，我哋去approach 一啲詞語嘅時候，其實好大機會我哋自己用咗呢啲嘅 rules，我哋自己都未必會意識到嘅。但係我哋有用到，就即係話我哋有咁嘅 knowledge 啦。都係嗰句啦，好多嘅文獻咧亦都有講到㗎啦，就係咧morphological awareness 越好咧，中文嘅 reading 同埋 writing 咧都會係越好嘅。同樣道理啦，我自己同埋 colleagues 咧都有做過類似嘅 study，都係發現相似嘅研究結果嘅。而 Hong Kong U Shelley Tong 嗰邊嘅團隊，甚至係做過一啲 longitudinal studies 咧，就發覺 time one 嘅呢啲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咧係可以 predict time two 嘅，甚至 time three 嘅 word reading 嘅。咁當然啦，亦都比較多嘅trendy 啲嘅講法咧，其實就唔係一個好嘅 awareness 就會 predict 一個將來嘅 abilities 啦，而係大部分都會認同咧，其實佢哋嘅 relationship 咧係一個 reciprocal relationship 嚟嘅，即係話 time one 嘅時候，你可能有一個好啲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咧，令到你隨之而嚟嘅 reading 或者 writing 嘅 abilities 好咗。而當你 reading 同埋 writing 嘅 ability 好咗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會更加令到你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咧再好啲嘅咁樣。咁所以佢哋係一個 reciprocal relationship 嚟嘅。咁呢個 reciprocal relationship 咧，就往往喺 treatment 嘅 implications 咧，就會令到人有啲困惑嘅。即係話到底我哋面對一個有閱讀困難嘅小朋友嘅時候，我哋應該係要 promote 佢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such that 佢嘅 reading performance 會好啲啊？定還是我哋應該係要去 work on 佢嘅 reading directly，令到佢往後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好啲，隨之而後嘅 reading 再好啲咧？咁呢個似乎係一個即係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啦。咁我哋亦都冇必要去答呢條問題嘅。咁我會 suggest 咧就係我哋其實無論我哋做緊 reading 或者做緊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 咧，都會對於佢往後係會有好處嘅。咁喺下一節我哋就會講到 ARA 點樣同時間又做佢嘅 reading performance，亦都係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reading 咧係可以 promote 佢嘅 metalinguistic awareness，從而令到佢往後嘅 reading 再好啲嘅。